今日我哋嚟到東區旗江新城三劍客第一站寶龍城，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寶龍城一期已經交付使用嘅區位，我哋可以睇到嘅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整體樓宇嘅外立面同埋小區綠化呢，亦都非常之舒適嘅。喺3個小區入邊呢，寶龍城嘅區位同埋性價比亦都係相當之高嘅。而家喺3代、4代產品交替嘅時間，如果3代仲唔繼續努力，係完全冇辦法同4代嚟競爭嘅。就好似我哋而家寶龍城呢個中央湖景咁樣，當時期好多朋友仔都會質疑，喂，你究竟幾時可以做到，做唔做到出嚟啊？好啦，到今時今日，寶龍城用實際嘅行動嚟證明緊佢自己。雖然而家4代宅實用性比較強，但係如果講園林、綠化同埋外立面嚟講，寶龍城一啲都唔會輸錢。你就而家睇下整體嘅外立面同小區嘅氛圍，4代宅係完全俾唔到你咁樣嘅感覺。泳池係剛需嘅，但係室內泳池就唔一定啦。游水本來就係一種有氧同陽光性嘅運動，如果你將泳池搬入去室內嘅呢，我就有啲唔係好識得欣賞啦。好啦，而家呢度賣緊嘅係95方嘅3房同120方、139方、143方、158方大4房嘅戶型，首付只需要5萬蚊起。有興趣嘅 call 我啦。